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ade by Music Soundcheck 啦。咁好開心今日請到唱作歌手嘅靚女 J.Arie 雷心如。我都有玩音樂啦，咁啊你當然真係非常之勁啦，唱又得，作又得，大家都會知道你係一個讀書超級叻嘅高材生嚟㗎嘛。咁點解會咁醉心喺音樂創作，因為玩音樂嗰方面呢？我係即係12、13年前出道㗎啦已經。咁我記得一開頭出道嗰陣時咧，其實嗰陣時有公司啦，公司就好想咧叫做話 sell 嗰樣嘢咧，係話我係唱作咁樣嘅。翻去個歷史啦，見到我之前嗰啲歌，尤其是有公司嗰陣時咧，其實有好多歌都唔係我寫嘅。係啊，有好多歌咧，甚至係喺韓國嗰度買個版權翻嚟咧，好鬼貴，唔知10幾萬咁樣買翻嚟咁樣。咁我覺得嗰陣時，我覺得仲係一個尋找嘅 period 嚟嘅。有公司嗰陣時，我都簽過公司大概7-8年嘅時間咁樣。如果你話由創作啊幾時開始咧，我係由大概14歲啦 Form 2開始就寫歌咁樣。咁入咗行嘅時候，咁因為有個監製咧叫魏森，咁樣就帶住我。咁嗰陣時都有少少培育嘅，即係一路 keep 住我寫 demo 都俾佢修改啊，都俾佢一路comment 咁樣。你話寫歌寫得最多嘅 period 咧，真係由5年前開始，我做獨立歌手開始，我先寫得最多。即係如果你話係好現實地咁講啦，係 for 生計嘅，係啦。即係我喺度諗緊啊，做獨立歌手咁我點樣亦都會營運翻自己嗰個 music business 咧咁樣。咁我都想寫多啲歌睇下其他人會唔會要喎咁樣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，既然我係由一個演繹者嘅歌手跳咗出嚟做獨立歌手嘅時候，係咪要做翻一樣我自己本性其實應該想做嗰樣嘢咧？其實我係好想寫我自己歌，只不過係有公司嗰陣時咧，就好似表達自己意見嘅時候咧，就會俾公司嘅人就話：喂，你諗嘅嘢太小眾啊 ，market 會唔會有共鳴㗎咁樣？咁但係我而家做獨立歌手咧，我就會覺得從我自己角度出發，我自己覺得有咩嘢，我係覺得獨特嘅角度係我自己係咁樣諗嘅，我帶翻俾觀眾咯。即係點解一定要從市場角度去諗咧？係咪先？咁市場諗嘅嘢可能未必係我諗嘅嘢喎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咯。另外我都想知道啦，由 indie band 去到一個簽個公司成為一個主流歌手，再成為一個獨立嘅歌手，咁當中呢個 transition 咧，即係你有冇啲咩感覺啊？因為有啲咩得着啊咁樣咧？我係有夾過 indie band，就係我記得係讀緊大學 year 2嘅時候，咁啊入咗一隊 band 叫做 Matchbox 咁樣啦。咁嗰陣時就即係唱好多商場啊，又喺街度 busking 啊咁樣，又唱下啲大學 band show 嗰啲咁樣。嗰陣時開始咧，即係激發起我嗰種哇唔得，即係好中意唱歌，好中意表演，好中意音樂呢一樣嘢。直頭係返學嗰陣時咧，係放咗學即係佢夾 band，夾到去凌晨，夾到去朝頭早6-7點，之後就繼續返學咁樣，繼續讀大學咁樣啦。咁我記得有一次係最離譜咧，係我幾日冇返我屋企啦，即係我爹哋媽咪喺大學嗰個門口嗰度等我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勁驚，之後一夜跑走咗啦。有一次係嚴重到咧，我哋成隊 band 去咗唔知文化中心入邊嗰個 lobby 嗰度咧，係即係唱歌咁樣啦。之後我爹哋媽咪有嘈到去嗰度啦，之後我哋喺咩文化中心 blacklist 咗，係啦，所以係 blacklist 你定係 blacklist 成隊 band 啊！大家唔好埋沒咗自己一路行落去揼嘅每一個石仔咯，就係因為我有夾過 band 啦，咁亦都有幫監製唱過 demo 啦。有一日個監製就問我：咦，你畢業咯喎，有冇興趣做歌手啊？咁樣即係主流啦，由 band 去到主流啦呢度。band 去到主流啦咁樣，咁啊入咗唱片公司，所以咧我嘅第一隻歌咧叫《第一志願》啦。咁就好似咧講到好有夢想、好有勇氣去做歌手啦。其實咧，如果而家好真實咁樣講咧，其實係冇呢一樣嘢，純粹係咦哇，梗係有機會可以做到歌手，梗係衝入去先啦咁樣。當然。其實做完第一年咧，已經發覺咧，我自己有啲唔對路啦。做緊嘅音樂係咪真係講緊我自己嘅心聲？係咪真係我想表達嘅議題咧？嗰啲音樂開始咧keep 住 loop 冇乜變化啦。亦都如果就算想有變化咧，係咪要 good girl gone bad 咁樣咧？好唔似係自己喎，嗰陣時未進化嘅時候咁樣。咁所以亦都係驅使咗我點解覺得個約差唔多完嘅時候，我就話要自己跳出去咯，要自己做獨立歌手，因為我要轉翻一樣屬於自己真實嘅嘢咁樣。即係做訪問嗰時，點解佢講嘢又要咁斯文，又要懶嚟矜持咁樣，好似做唔到自己咁樣。即係做咗獨立歌手5年前之後咧，就覺得哇舒服好多喎，講咗好多我想講嘅
嘅議題，包括一啲好禁忌嘅議題啦，啲人成日覺得哇講性嘅嘢啊，或者講其他社會性嘅嘢咁樣。通常咧創作嘅過程會係點咧？而你嘅靈感又會喺邊咧？你話真係好靈感地 boom 一聲突然之間出嚟咧，係好萬中無一嘅事。不單止係做音樂啦，有好多譬如寫書啊、做電影啊嘅人。都會話其實個 research 嘅過程係好重要㗎嘛。首先你係想用咩情緒去寫歌啦。第二呢種情緒其實可以用好多唔同嘅音樂嘅類型或者 genre 去表達㗎嘛。譬如呢隻碟啦，即係啱啱出咗嗰隻 Jay Triaki 嘅碟啦，係用咗差不多2年嘅時間去做 research 咯，同埋做沉澱咯。就因為我好想知道清楚自己個 direction，係每一隻歌係想點樣去表達情緒咁樣。即係細個你都係有彈琴開㗎嘛？咁其實你係會有曲先啦，定有詞先，定係即係有 melody 先啦，定係嗰個過程會係點？係，我想講我啲樂理啦，同埋其實我啲琴咧都好差㗎。唔會啦。係啊，真㗎！我唔記得我嗰陣時唔知考5級樂理咧，個個人都唔知80-90分㗎嘛，但係我係60-70分嗰啲 friend 咧，咁所以我樂理係好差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每一樣嘢咧都可以 figure out 自己嘅 system 去做，有你自己嘅窿路咪 OK 咯。其實你做到咪得咯，係咪先咁樣？咁我亦都係嘗試去解釋啦。譬如有啲人都會問啊，即係譬如有啲新人哇想開始寫歌啊嘛，譬如問㗎嘛。咁我會可能分享下我自己嘅 way 啦，即係我唔係從一個樂理嘅方式，又或者樂器好叻嘅方式去做啦。但係我就係想講，人人都可以寫歌，係啦，只要係即係培育好自己嘅品味，係啦，聽多啲歌，識得分辨咩嘢為之夠好，咩嘢為之唔夠好喎，可以好啲喎，咁樣我覺得係最重要。你咁樣講好啱，我都好認同。因為有時樂理勁唔代表你一定寫到好歌。冇錯，就會變咗可能學院派咯，就會變咗好 technical， 好着重啲音究竟點樣有組織咧咁樣。咁但係你想跳 out of the box 嘅時候，可能就係冇嗰樣 system 框住你咁樣。咁但係我自己嚟講咧，我係曲先嘅，係啦，同埋甚至咧我係會乜都冇先，我係連樂器都冇喎。melody 可能係啦，齋 melody，因為我覺得寫歌如果你要寫 top line 寫旋律，最緊要係係咯，即嗰啲鬥士咯，都係嘅，就係個 top line，你要乜都冇，咁你就可以 out of nowhere，唔好俾啲 chord 框死，唔好俾啲 progression 框死咁去做咯。咁你有冇覺得一首好歌需要有啲咩條件先會成為一個好歌咧？即係會唔會係 catchy 啊？抑或夠個曲風夠潮啊？抑或係要哇好複雜嘅好學院派，抑或係要音樂造詣好高先識 dap 嘅？咁點樣先為之一首好歌？定全部都有少少咧？咁就一首好歌咧？哇！我到而家都係認同嗰個 point 嘅，就係我覺得一首好歌係應該雅俗共賞嘅。係啦，雅俗共賞，即係我認為嘅雅俗共賞咧，就係大眾咧都會 get 到個共鳴，但係又不失嗰個黐子，係啦，即係要有氣質，係要有黐子，但係又不失嗰個共鳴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自己通常寫歌咧，我通常就會寫到 chorus 先嘅。個目標咧就係無論係快歌慢歌，係啦，中版歌又好，咩曲風都好，最緊要係個 chorus 洗腦。係啦 catchy， 總之 hooky catchy 咁樣啦。通常寫完一首歌咧，我就會拎俾我媽聽。咁我通常俾佢聽完之後，唱到個 chorus 喎，唱到一句喎，得啦，贏咗啦，我覺得。即係我嘅目標咧就係，喂，一個阿婆阿公、阿爺阿嫲都哼到嘅，小朋友都即刻哼到嘅，就係為之一個成功嘅 hook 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如果編曲嗰啲唔叻嘅話，我一定要帶俾其他人去幫我搞咁樣。咁譬如我呢兩隻碟啦，做完做咗獨立歌手之後嗰兩隻碟都係有好多歌都有 Perry Lau 啦，係啦，劉香瓊啦去幫我搞咁樣。咁我覺得因為佢哋嘅創意可以昇華我嘅 melody 咁樣。咁但係個 melody 就要 keep 翻係嗰樣嘢咯，係要 catchy 咯。講到呢個編曲啦，咁你而家暫時最滿意自己邊一首嘅作品？有兩首，判官之刃同埋白金卡公主。首先就係判官之刃啦，即係4年前，我想表達喺社會上面唔同人、唔同嘅領域嘅虛偽。咁所以我就喺度諗，點樣可以 fit 翻每一種嘅虛偽咧咁樣？大家未必 get 到嗰件事嘅，但係今次唔知點解白金卡公主咧，可能係講情緒，咁情緒更加近大家，個個人都有咁樣。咁入邊就用5種曲風表達咗5種唔同嘅情緒，就代表我係一個 drama queen 咯，起起跌跌嘅每一日嘅情緒。聽你古仔咧，咁我未必 get 到首歌，咁所以睇完呢啲訪問啊，咁樣就可以知道咯。同埋我就係覺得話，喂，其實英文歌都得。
咁點解廣東歌唔可以試下咧？嗰陣時咁當然 Bohemian Rhapsody 嗰陣時都難啲消化啦，啲人都話哇做乜嘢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覺得OK 喎，你擺落廣東歌，原來得㗎喎，即係成件事。係每一個 chorus 都係好 catchy 咯，即係仲要係每一段都係 chorus 嚟，係啊，咁所以係我覺得做到嗰樣嘢啦。咁其實我諗好多朋友都會知道一首近期好 hit 嘅歌啦，至少做一件好嘅事啦，係你寫㗎啦，係啦，我中意你唱多啲嘅，我話嘅係。咁作一首大眾啲，即係譬如好似呢首全部人都好中意嘅歌，一話咧作一首好 express 到自己，好似你頭先講。白金卡公主，即係你會覺得其實呢個我會繼續寫多啲呢啲啊，定係寫多啲表達自己嗰啲？我覺得係一個 balance 嚟嘅。至少嗰個所謂嘅成功啦，係因為嗰隻歌咧係好純粹啊。嗰隻歌我係冇 reference 啦，冇任何嘢啦，係 out of nowhere。突然之間有一日仲未諗到自己隻碟寫咩嘅時候咧，我係有一日起身，好似都要寫下歌咯喎咁樣。之後就好自然地寫出嚟嘅一隻歌咁樣。你話我係咪要再好精挑細琢咁樣專登去 mode 到係又係呢件事咧？係好難咯，即係自己抄自己可以抄幾多次啊？大佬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所以係會崩潰嘅。如果長期都係寫叫做話市場角度嘅歌咁樣，咁咧我覺得自己歌嘅難度咧就係要好真係 describe 到自己嘅情緒，好表達到自己嘅情緒，我先至會俾佢出街咯，更加好執着㗎，好屎忽嘅成件事。咁但係當然要寫一首所謂中嘅歌都，其實而家冇 formula 㗎，繼續寫我覺得好聽嘅嘢咯，我帶啲我覺得好聽嘅嘢俾你咯，係啊。呢個香港嘅樂壇都係啲情歌主導啦，咁你決定我要做一個係探討一啲次文化啲嘅嘢，抑或係即係女權多少少嘅嘢，當中嗰個體驗啊，有冇啲咩係得着啊，抑或係有冇壓力啊，抑或係咯，有冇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哇，其實咧我係好想從一個女性角度出發咧，總之我公司後期啲嘅歌咧係都想探討多啲，即係比較。叫做話女權啦，即係其實係平等啦，男女平等。Sorry， 我唔應該講女權，平等係啊。男女平等係啦，男女平等係啊嘅一啲議題咁樣啦。做 artist 咧係成個 package 㗎。你齋有嗰啲歌，譬如我有神奇女俠嘅歌啦，但係我個 image 又未去到真係哇好赤裸啊，好真嘅自己嘅嗰樣嘢咧，就好格格不入咯，仲係咁樣。我覺得5年前。選擇跳咗出嚟做獨立歌手之後咧，我就覺得要更加要加強呢一樣嘢，即係我點樣可以喺日常生活當中或者 presentation 當中已經係話，咦，我係好有自己嘅一套歪理嘅想法喎，係啦，亦都係好公開咁樣講話，其實大家都可以 enjoy sex， 即係 sex 係一樣好本色嘅嘢，點解唔得？係啦，咁直接喺歌度講，喺言語度講，咁我覺得係冇一個掙扎嘅其實，因為我記得我5年前start off 做獨立歌手嘅時候咧，我係寫咗一本嘢㗎。我係會稱之為誠實日記，確確實實咁樣用文字寫晒我呢一刻嘅感覺係點，我呢一刻中意啲乜嘢，唔中意啲咩，甚至係可能講呢一行我唔中意邊個歌手，我覺得佢講嘢好渣，即係平時同 friend 會講，我直接就寫出嚟，我就要面對自己，即係第三身跳翻出嚟，咦，原來我係咁樣諗嘢嘅喎，咁我直接承認咗自己係一個咁嘅人嘅時候咧，哇！我而家係無所畏懼啊，即係我就算喺條街度突然之間咧，俾人哋影到我同一條仔打茄輪，我都唔驚嘅，因為就係我咯。咁我都係一個咁嘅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一個正常人嚟㗎啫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其實每人都應該有呢個 process 咯。每人都應該有一個直接面對自己，究竟自己有幾唔善良、幾邪惡、幾毒嘴。你面對咗咧，你就乜都唔驚㗎。講咗好多即係自己嘅作品啦。咁你近排會唔會覺得有邊位 artist 係好你自己好中意啊？或你都想介紹俾大家？咁又推介翻呢個香港嘅 artist 啦，係啊，我好中意啲好勤力嘅人，係啊，咁咧所以咧，我呢排咧我啱啱煲晒吳林峰嗰26隻歌，係吳林峰啱啱開咗個show啦，佢就係上年唔知係咯一拼過寫咗26隻歌，我成日都好疑惑就係，咦佢寫咗呢26隻歌出嚟。係咪屬於自己嘅咧？定係佢又會賣俾其他人嘅？即係佢勁勤力，次次一見親佢咧，佢就會即刻分享話：我呢排又寫咗咩歌啊，乜乜乜啊！之後佢又會拎部電腦出嚟啊，就會我哋聽下咁，即係一個好 passionate，關於音樂、關於寫歌，見到一啲
咁熱愛嘅人，即係好似咧視寫歌為生命、創作為生命，日日一起身就寫歌，唔寫歌會死嘅。另外第二個我聽到佢講一樣咁嘅嘢嘅人咧，就係 Cousin Fung啊，係就話唔寫歌我會死嘅咁樣，即係我OK，我唔食零食我就會死咁啊，係啦。原來呢一行有好多人其實係默默耕耘，好勤力咁樣。咁啊講起聽歌啦，咁啊你又即係而家音樂嗰個 market 咧就變咗由串流主導啦，好似變。咁你點樣睇呢個串流啊，同埋實體碟？你會 prefer 邊樣嘢咧？串流係對 artist 好慘嘅一件事，即係又慘又好咯，即係 two side of a coin 咁咯。串流就人人都可以出歌咯，即係人人都可以即係容易啲擺自己作品出嚟，大家多啲人聽到咁樣。即係外國都仲有人係做 concept 碟嘅，但係而家香港係咪越嚟越少人做 concept 嘅碟？係啊，可能做下，跟住都係變翻正常 CD 咁樣咯。咁但係今次就癲嘅，我做咗一隻10隻歌嘅 concept 碟咁樣樣，係啦，J-Triarchy 咁樣樣，仲要自資咁樣，即係點樣可以做一個10隻歌嘅 concept 嘅碟咧？咁樣就係而家越嚟越式微咯，呢一樣嘢串流平台咁樣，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咪好似每一個 click rate 啊係0.0000幾仙咁樣？係啊，好少錢咯。係啊，係極少錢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諗下，我哋本身嗰個製作啊，本身即係連埋 MV 啊，連埋宣傳啊咁樣，其實係永遠唔會翻到數咯。本住一隻歌想中咁樣就從 market 嘅角度去做每一首歌咁樣樣係啦。咁而家都見到有啲歌手想卡啦咁做嘅，即係一隻 market sense，一隻係從自己嘅角度咁樣，即係卡啦咁樣做咯，係咯。串流係好嘅，但係其實都係加上你出一隻即係新碟啦，咁你都係會 prefer 都係實體碟咁樣樣嘅。係啊，我自己都有印實體碟嘅，但係我印得唔多咯，即係1000隻咁樣樣。咁同埋我覺得而家實體碟都冇乜人有 CD 機啊，或者電腦有得整隻 CD 落去啊咁樣樣，買嚟咧都真係 die hard fans 㗎啦，俾你簽埋隻碟當留念擺喺度咁樣樣，係啦，純粹係擺喺度咁樣，即係好似個 artwork 咁樣樣咯。係啦。咁你又點睇黑膠碟呢樣嘢？因為黑膠碟呢樣嘢咧就好似又突然之間翻嚟，都唔係突然之間，即係都翻嚟一段時間。但係喺呢個咁串流 driven 嘅一個 market 嗰度，點解突然之間黑膠碟又好似多人買？你又點睇黑膠碟呢樣嘢咧？嗱，在於我話啦 ，my opinion，in my opinion，都係一個宣傳嘅伎倆。而家好似係一個 comeback 黑膠啊、cassette 啊嗰啲，其實都係一個 artwork，即係你更加靚添啦，更加大嘅一個嘢咁樣樣。係啦 ，cassette 咁樣更加有型添啦，好似好潮啊！而家興咩啊？而家復古啊嘛，大家要 back to 嗰個 moment，甚至可能係啲歌嘅聲啊嗰啲都要即係 genre 都要 back to 嗰個 moment 咁樣樣。咁當然而家黑膠又話哇有好多唔同顏色啊，有紅色、有藍色、有黃色咁樣樣，所以其實都係靚係啦，因為靚係啦。講翻你即係最近一個嘅新聞啦，就係你就決定轉戰去幕後啦。咁啊點解會有呢個決定咧？演唱會之前幾個月先至諗有呢個決定啊。因為咧，我又唔想好白咁樣講俾大家聽，其實我冇嘢想講啦，咁啊，不如你講咗而家係啊，我真係冇嘢想講啦，即係大家想知我呢35年嚟想講啲咩嘢咧？我上一隻碟同埋今隻碟咧，我真係講晒啦，用咗2年嚟寫咗每一隻歌有咩文案咁樣樣，甚至咧我本身可能有更加多歌㗎，但係我覺得咦個主題duplicate 咗喎，我可以將呢個議題擺埋落去另外一隻歌喎，所以我查咗嗰隻歌，咁所以呢10隻歌咧係最精準㗎啦。咁所以大家想知道我嘅心聲係咩咧，就聽呢10隻歌啦，咁你就會知道我係啦想表達啲乜啦。咁啊嗱，咁啊你頭先都講嘅演唱會咧，一個叫暫別嘅演唱會啦，2月15號呢個 show，你可唔可以都講一講你而家嘅感覺？因為話如果有朋友真係 miss 咗嘅話，有冇得睇翻？你會唔會有 planning 係會擺翻上網？抑或係有咩渠道睇翻咁啊？係啦，2月15就開咗我嘅演唱會啦 ，J-Triarchy 啦。我本身做呢個 show 嘅時候，我已經冇諗住出 DVD 嘅。係因為我覺得你要嚟睇，你就嗰晚嚟睇咯。係啊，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係啦，你就直接入嚟感受咁樣。咁我覺得個演唱會都係好圓滿嘅成件事。咁就係分咗6張嘅。咁嗰6張就係包括埋我碟入邊嘅新歌啦，有新歌啦，有我舊陣時大家比較耳熟能詳嘅舊歌啦，亦都有我去 cover 翻我寫俾人嘅歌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圓滿咯，成件事，即係成件事係好豐富，係啦。我亦都覺得
個 run down 好精彩嘅嗱，我自己覺得我唔知大家覺得係唔係啦咁樣。咁但係從我爹哋媽咪嘅口中咧，佢話好得過上次喎，咁啊我覺得 OK 啦。係之後嚟緊嘅動向都可以透露下嘛？想多啲空間，多啲時間可以一起身。就我想突然之間想寫啲咩歌，就即刻有時間、有心神可以即刻坐喺度寫啦，係啦。第二咧就係頭先講過話，因為我嘅底子比較曳啦，咁所以咧我係想咧作翻好個 foundation 嘅。24年嘅年頭咧，咁就做過一套劇集嘅配樂，係啦，亦都係我未嘗試過嘅一個新嘅 challenge 咁樣啦。好辛苦，就係好 require 一啲 basic 嘅嘢，甚至basic 之外係更加多幾層樓嘅嘢咁樣，咁但係我嘅根基咁樣，點樣應付再之後嘅嘢咁樣？咁應付咗一次啦，我唔希望下一次咧，如果有機會嘅話係再咁辛苦啦。咁所以我就係希望可以多啲時間，即係睇多啲戲啦，睇多啲劇集啊咁樣，即係留意多啲人哋配樂嘅嘢咁樣。假如時間可以翻轉頭，你會同自己講啲乜嘢？即係同夾 band 嘅你講乜嘢？話初出道入主流嘅你講咩？又話係早5年嘅你自己講，你會講啲乜嘢咧？如果可以時光倒流啊，我會同當初23歲入行嘅自己講啦，希望我可以勇敢啲表達自己嘅意見。講話勇敢表達意見，我都係近呢5年先至開始表達意見。可能曾經表達過嘅，但係會覺得俾人哋 ban 過一次，俾人哋唔聽1次、2次、3次嘅時候，就會越嚟越細膽咯，個人越嚟越覺得其實係咪就會反問翻係咪我有問題啊？每個人都唔應該覺得自己有問題嘅，係啊，只不過係自己有自己嘅意見，可能你自己嘅意見、你嘅諗法未必係同出面嗰100個人係一樣，你可能就係第101個人。咁你點解唔可以成為嗰特別嘅一個去統領翻嗰100個人呢？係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我而家話 J-Triarchy 嘅諗法啦。Yes。咁啊，去到最後啦，我哋呢個節目咧都會有個傳統嘅，就叫 Music Moment 啦。有冇邊一首歌嘅邊一段嗰個 moment 係令你覺得哇毛管動，自己歌又得，人哋歌又得？咁不如大家聽下我最近嘅派台歌叫做《遺下來的》。係啦，呢首歌咧係我上年真係想唔喺度嘅時候寫嘅一首歌，咁本身隻歌咧係有括弧，最尾有個書字嘅，即係呢一隻歌又係好萬中無一，因為我從來唔係一個會諗死嘅人嚟嘅，咁所以我上年咧就年中就寫咗呢首叫做《遺下來的》，係啦，到而家咧我都唔係好夠膽、好認真咁樣聽每一粒字、聽每一句嘅，因為一聽咧就會沉咗落去咧，就會喊噶啦，係啦，同埋即係齋聽我都會咁樣噶啦，大家感受下隻歌啦。咁當然最尾唔係鼓勵大家要咩啦，咁最尾點樣都係要 bring 翻一個 spark of hope 俾大家，就係大家只要存活落嚟，只要遺下落嚟嘅時候，或者會有轉機咧咁樣樣。咁大家可以係咯，連埋嗰個 lyric video 一齊睇。個 lyric video 好簡單嘅，就係我喺度燒衣紙咯，一剔個燒衣紙，咁一路我聽住隻歌咁樣啦，之後就喊到九彩咯。係啦，咁樣係好簡單，大家去聽呢首遺下來的，等我聽。即係聽到我都毛管動，我即刻要聽下，真係。咁啊 feel 下佢嘅 music moment 啦。咁啊今次又好開心啦，請咗 J-Arie 你分享咗好多創作啊，同埋你心路歷程啦。多謝。咁啊希望之後咧再有呢嘢，我哋又一齊再玩過啦。好，再玩過。咁啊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